佢喺樹上邊食呢啲嘅水果同埋果實嘅。咁另外佢都會捕捉一啲喐得好快嘅小昆蟲，就例如蚱蜢咁樣。佢嗰個大喙部都係愛嚟咁樣去食捕捉嗰啲昆蟲㗎。嗱，但係咧唔好見到個嘴咁大個，以為佢食嘢好慢喎，其實食嘢非常之咁敏捷嘅。我哋已經請咗位現場嘅朋友仔準備示範一下佢食嘢到底有幾咁敏捷咯喎！嗱，不過喺佢示範之前都要同大家講聲嘅，香港嘅法例係列明咧，任何地方都唔可以餵飼野生動物㗎，所以大家記住喺郊外玩嘅時候遇到任何野生雀鳥啊、野生動物都好，千祈唔好餵佢哋啊，因為咁樣咧好容易令到佢哋過分依賴人類。可能會失去佢哋本身嘅覓食能力，嚴重起上嚟仲會影響到大自然周邊嘅自然生態添啊！好，我哋翻返嚟呢邊先。好，我哋嘅護理員 Amy 咧會示範一次先嘅，我哋嘅觀眾睇一睇。係啦，嗱，現場朋友準備好啦。阿 Bella 好心急啊！準備，哇！再嚟。哇！俾啲掌聲我哋嘅現場朋友仔同埋我哋嘅 Bella 先，有冇見到啊？佢食得係非常之咁敏捷嘅，一下就及咗㗎啦。嗱，頭先咧，你見到佢咧，佢都會好心急想飛落去下邊，但係護理員咧同佢講一講咧，佢就會飛翻上去喎。我哋嘅可愛朋友同我哋嘅護理員好好朋友㗎喎，原來佢哋係經過長時間去建立呢個嘅互信嘅關係，先至可以好似而家咁 friend 㗎。好啦，我哋再一次俾啲掌聲我哋嘅 Bella 同埋護理員 Amy 先。好啦，第二位可愛朋友出嚟之前問下大家先，我哋海洋公園你覺得最色彩繽紛嘅係咩雀仔啊？鸚鵡係咪啊？平時有冇見過鸚鵡啊？喺邊啊？喺呢度啊！我哋一齊俾啲掌聲 Red。嗱，冇錯啦，大家頭先都有講到佢係一隻鸚鵡，佢嘅全名叫做金剛鸚鵡。金剛鸚鵡啦，就係鸚鵡家族入邊體型最大隻㗎噃。嗱，頭先我咪講到我哋嘅護理員同我哋嘅可愛朋友好好朋友嘅，我哋又再望下，佢哋識得握手添喎。嗱，不過咧，原來呢個又唔係握手咁簡單，呢個動作原來係我哋嘅護理員去幫我哋嘅可愛朋友檢查腳板同埋腳趾嘅一個動作嚟嘅。好啦，講完腳仔又講翻個嘴仔咯喎，即係個喙部啊。頭先咪見過 Bella 示範點樣食嘢嘅，咁除咗食嘢之外，究竟個喙部做咩作用呢？唔使心急，我哋又有現場朋友仔準備示範啦。好，我哋嘅現場朋友仔咧，一隻手上會拎住兩個杯，一個杯會有一支顏色筆，一個杯會有一支樹枝。轉頭阿 Red 就會飛去我哋護理員 Ada 手上嘅樹枝上邊，我哋又睇下阿 Red 到底會用個喙部做啲乜嘢嘞噃？準備好未？準備好啦嘛 ？Go！ 會俾啲掌聲嚟現場嘅朋友仔同埋阿 Red 先。嗱，我想講嘅唔係佢會用個喙部去擔走支樹枝，而係佢會用個喙部去探索周圍嘅環境㗎喎。原來雀鳥咧係用佢個喙部，唔似我哋咁啊，有隻手去觸摸到身邊嘅環境，佢哋係用佢個喙部去探索佢周圍嘅環境㗎。所以如果我哋咧喺郊外玩嘅時候，唔小心留低咗啲垃圾，例如口罩啊、膠袋啊，甚至乎好似啱啱嘅一支顏色筆咁樣，野生嘅雀鳥好容易就會接觸到。如果一個唔小心食咗啊，嚴重起上嚟仲會影響到佢哋嘅健康添啊！所以咧，阿 Red 咧就特別提醒現場嘅咁多位，去郊外玩千祈唔好留低任何垃圾，知唔知道？知道，非常好啊！我哋一齊俾啲掌聲阿 Red 同埋兩位護理員 Isaac 同埋 Ada，thank you。好啦，嗱，第三位可愛朋友準備出嚟啦，留意你哋頭先有冇留心聽我講嘢？究竟我頭先話仲有乜嘢動物會出嚟？唔係禿鷹，不過個禿字係啱嘅。禿就冇錯啦！我哋一齊俾啲掌聲，我哋嘅 Shadow 同埋護理員 Tommy， 冇錯啦，佢就係禿鷲啦。咁啊咧飛起上嚟咧係好寧靜，一粒聲都冇㗎。嗱，不過今日咧佢就唔飛住，下次有機會咧再翻嚟，可能佢就會飛俾大家睇下㗎啦。好啦，我哋講翻阿 Shadow 先。嗱，我哋望一望下 Shadow 一啲身體特徵咯喎，見唔見佢頭頂咧冇毛㗎？
嗱，因為咧原來佢嘅食物主要係食動物嘅屍體，而佢咧進食嘅時候咧係會鑽入去個動物嘅屍體嗰度進食，所以佢頭頂冇毛咧就會令到佢冇咁容易污糟啦。大家又望下佢個頭咯喎，係紅色嘅喎，所以咧佢個名叫做紅頭美洲禿鷲。我哋再望低少少，見唔見到佢個好大個嘅鼻哥窿啊？嗱咁樣咧就證明我哋嘅禿鷲咧嗅覺係非常之咁靈敏㗎，佢哋要覓食嘅時候亦都好容易啦。好，講一樣佢嘅小習慣俾大家聽。平時咧陽光普照嘅時候，佢好中意張開佢雙翼喺度曬太陽嘅喎，係有3個原因嘅。第一樣啦，可以幫佢烘乾佢雙翼啦；第二樣啦，可以幫佢暖身啦；第三樣啦，陽光可以咩啊？就係消毒殺菌啊！所以咧，平時陽光好嘅時候咧，佢就會展開雙翼去曬太陽㗎啦。今日咧陽光唔係喺度，咁就冇展開雙翼。好啦，嗱，我又再講翻佢頭先咧，我咪話佢飛嘅時候好安靜，一粒聲都冇嘅。原來佢係有一個好特別嘅飛行技巧嘅喎，佢係好擅長滑翔飛行㗎。咩叫滑翔飛行啊？滑翔飛行咧，即係佢用好少嘅拍翼動作就可以飛一個好長距離嘅飛行啊！所以佢飛起上嚟咧係一粒聲都冇，好安靜㗎。好啦，嗱，講到嚟呢度，介紹咗3位可愛盟友俾大家認識，時間差唔多啦。其實講咗咁耐，都係想話俾現場嘅咁多位朋友知，我哋人類嘅活動已經嚴重影響到野生動物嘅棲息地。如果大家都想為大自然出一分力，保護我哋野生動物嘅棲息地，就用少啲塑膠，多啲循環再用，用多啲環保嘅紙製品，就可以為大自然出一分力，亦都保護到佢哋嘅棲息地啦。而我哋海洋公園保育基金都一直致力參與同埋促進保養工作，至今支援超過咗200種唔同嘅物種，覆蓋範圍遍佈18個唔同嘅亞洲地區。而我哋海洋公園當然唔會淨係得啱啱嘅3位可愛盟友俾大家見啦，我哋仲有好多動物嘅得意嘢等住你哋去發掘㗎，記得去晒咁多個展館喎。嚟到最後啦，如果大家都想同我哋咁可愛嘅動物影翻張相，就可以喺呢度沿住有秩序咁排條隊啦，咁就可以同我哋嘅 Shadow 影翻張合照留念㗎啦。嗱，有秩序唔使心急嘅，係啦，慢慢行入嚟排隊，冇錯啦。好啦，希望大家今日海洋公園都玩得開開心心啊！下一次盟友大探索嘅時段，我再同大家見面。我係 Explorer 阿迪啊，再見咁多位，拜拜，拜拜。